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揾樓易 channel，我係 Jojo。今期咧帶大家嚟到咗我哋中山富人區之稱嘅海欣雲頂，呢度咧係海欣片區咧最後一塊地嚟噶啦。咁現時咧單價低至咧8600蚊一方咧就可以上車呢度嘅準現樓狀態啦。咁佢係有兩種選擇俾我哋揀嘅，有我哋嘅清水房啦，同埋仲有我哋嘅精裝修嘅。咁現時咧發展商咧仲搞緊一個大優惠啦，就係額外贈送你15方嘅。咁啱啱入去了解到咧，佢贈送15方呢一個活動咧就係咁嘅。例如你喺呢度咧買一套105方嘅樓啦，咁佢咧就係咧房本咧都係出翻105方俾你嘅，咁但係發展商呢邊咧就係咧直接收你90方嘅價錢啦，咁剩低嗰15方咧就係直接送俾你嘅。咁我哋即刻咧入去了解一下。咁我現時身處位置咧就係喺我哋屋苑出邊呢條路度啦。咁屋苑咧佢咧係身處我哋中山市中心嘅一個淘金街呢條路度嘅。咁我哋隔離嘅標牌咧可以睇到啦，明顯咁睇到啦，有一個南愛環路啦，同埋中山城區，仲有博愛七路翠亨快線咧。呢幾條路咧都係我哋中山嘅主幹道之一嘅。咁走呢幾條路嘅話咧，可以咧快速到達到我哋中山城區啦。咁走我哋嘅博愛七路啦，就可以快速接駁到深中通道嗰邊嘅。咁我哋嘅屋苑咧周邊咧有一條咧京澳高速嘅。咁走呢個高速咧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口岸啦，揸車都係全程45分鐘嘅啫。咁揸車翻到我哋深圳灣口岸咧，全程都係1個鐘嘅時間嘅。咁屋苑咧，我哋其實咧仲有周邊咧8分鐘左右咧，就係有一個港澳直通巴士站啦，就係響海欣新城嗰邊嘅一個片區嘅。咁呢個港澳直通巴士站咧，每一日咧都有多趟車咧翻到香港嗰邊噶。咁從屋苑出發咧，20分鐘咧就可以到達我哋高鐵站嘅中山站嘅。乘坐我哋嘅高鐵咧，翻到香港西九龍咧，全程都係個半鐘嘅時間嘅啫。咁我哋咧屋苑咧，除咗依啲嘅交通咧去香港之外咧，搭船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從屋苑咧揸車25分鐘咧就可以到達我哋新中山港客運碼頭啦。咁呢一個碼頭咧搭船翻香港到我哋嘅中港城咧，全程都係1個鐘嘅時間就可以翻到香港嗰邊啦。以上咧就係我哋成個交通嘅實況嘅。咁再同大家咧簡單介紹翻我哋屋苑嘅一啲生活配套係有啲咩嘅。咁我哋嘅周邊咧3公里咧係涵蓋咗我哋嘅幾大商圈㗎，有我哋嘅遠洋大順啦，同埋咧仲有我哋嘅最近呢邊嘅就係1+1片區嘅一個商圈啦。咁呢個1+1嘅話咧，你步行咧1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到噶啦。咁其實咧屋苑咧都係好方便嘅。我相信咧早期咧有過嚟香港即係香港朋友仔咧過嚟中山呢邊置業嘅話咧，唔多唔少咧都會選擇響中山三鄉嘅雅居樂片區啦，同埋咧我哋呢個海欣片區呢邊咧置業嘅朋友仔係非常之多，所以我都唔需要點去過多去介紹嘅。因為咧海欣片區咧佢嘅交通啦，同埋咧佢一個生活配套咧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因為海欣片區自己咧自帶咗一個商業街嘅，就係響淘金街嗰一邊噶啦，嗰一邊咧都係比較旺噶啦。基本上我哋生活配套所需啊，啲咩便利店啊、超市啊、生果店啊等等嘅一啲業態咧，基本都係已經開業噶啦。咁以上就係我哋成個屋苑啦，交通同埋生活配套嘅。咁事不宜遲啦，帶大家咧入去我哋屋苑嘅內園啦，同埋示範單位嘅。咁依家咧就到咗我哋內園入邊啦。咁成個項目咧，佢總佔地面積咧係17萬平方米嘅。成個項目嘅話咧，一共係有17座樓宇嘅。咁目前咧，佢依家咧係在售主推嘅樓宇咧就係1棟嗰邊嘅。咁1棟係3梯5戶啦，總高樓層咧係39層嘅。咁呢邊嘅話咧，在售面積段咧係105啦、119啦，同埋83方嘅。咁佢係有分2種嘅均價嘅，有清水房啦，同埋我哋大裝修嘅一個均價嘅。咁清水房咧係8600到10000蚊左右一方嘅。咁佢嘅精裝修咧就係12000蚊啦，到我哋嘅14000蚊左右有一方嘅。咁如果你買大積啲嘅話咧，佢咧稍微嘅單價咧就會貴啲嘅。咁大精裝嘅大面積嘅話咧，均價咧要去到15000到16000蚊之間嘅。咁其實咧比翻之前咧都已經平翻好多噶啦，因為其實
自己之前早幾年咧嚟呢度睇過樓嘅朋友仔啦，都知道咧呢度咧早前咧係賣到差唔多16,000、17,000一方嘅，依家都算係平翻一半唔止噶啦。咁我哋依家就差唔多到我哋嘅內園嘅示範單位嗰邊啦，咁可以睇到我哋內園嘅中庭位置咧，咁都設咗好多綠化嘅，同埋set 咗一啲水景啦，仲有一個長嘅走廊喺嗰邊嘅。咁佢嗰邊咧都係有啲兒童啦，俾遊玩嘅地方，同埋我哋樓下一樓咧，即係銷售中心嘅一樓嗰度隔離咧，係有一個即係室內嗰啲恆溫泳池啦，同埋咧仲有我哋會所嘅。咁呢度咧藍色咧有一個環形嘅跑道，都係響呢邊嘅。咁其實入到嚟呢邊都算比較舒服、比較清幽嘅感覺咯。咁佢就冇我哋海欣片區即係前一排啊咩海欣豪庭啊，同埋海欣新城嗰一邊咧咁嘈嘅。咁嗰一邊咧就近住我哋嘅市集嗰邊啦，咁佢就會嘈翻啲嘅。但係呢度咧真係清幽好多嘅。但係佢門口咧就會有一個三音雙語嘅學校啦，咁就會咧即係啲學生啊翻學放學啊就會稍微會有少少嘈咯。咁我哋依家咧呢邊咧你可以俾翻個鏡頭我哋睇翻出邊嗰度嘅。咁呢度咧出邊就係條南愛環嘅路嚟嘅。咁依家我哋咧再俾翻個愛立面俾大家睇下我哋呢度嘅樓宇嘅。咁佢係以白色淺色為主啦，係做到一個現代風格嘅設計嚟嘅。咁佢成個佈局咧都係採用咗圍合式嘅佈局嘅。咁可以圍合式嘅佈局咧，令到咧每一戶嘅採光啦、通風啦都會好翻好多㗎。咁我哋一樓咧，佢每一座嘅一樓咧都係做一個架空層嘅。咁呢啲咧都已經整好晒㗎啦。佢收樓日期咧係今年嘅9月30號，係一個準現樓嘅狀態嚟嘅。咁呢度嘅物業管理費咧係3蚊一方嘅。嗱，我哋依家已經到咗我哋示範單位呢度啦，咁直接帶大家上去睇下嘅。依家咧上到嚟我哋嘅示範單位，先帶大家睇下119方嘅。咁119方佢做一個大3房嘅設計嚟嘅。一入嚟咧先帶大家睇下我哋嘅廚房。咁呢度係預留雙開門嘅一個冰箱位嘅。咁呢邊就係我哋嘅 L 字形嘅一個大廚房啦。咁119方嚟講，佢廚房嚟講咧算中規中矩嘅。咁呢邊就係做咗一個鞋櫃嘅。咁到時咧，如果你係精裝交付嘅話咧，呢啲鞋櫃咧係包含埋喺入邊噶啦。咁同埋咧呢度咧係雙陽台單位嚟嘅。咁先俾你哋睇下我哋嘅生活陽台咧係隱藏喺我哋嘅飯廳隔離呢一忽嘅。咁呢度嘅陽台仔嘅話咧，佢咧係夠晒我哋晾衫啦，同埋擺洗衣機嘅位置噶啦。咁到時交付咧係冇呢啲嘢嘅，咁自己可以去做翻一個嘅。咁做翻一個呢啲咧，大概咧都係千零蚊、1200蚊左右嘅啫。咁呢度就係擺咗一個4人嘅餐台啦。咁呢個餐台其實都夠晒我哋用噶啦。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展示嘅一張台啦。咁呢個吧台嘅話咧，你可以換翻一啲展示櫃啊、擺酒啊嗰啲位置咧都係得嘅。咁佢係咧餐客廳嘅一體化嘅。咁呢度咧佢嘅客廳咧開間咧係4.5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嚟嘅。咁我哋呢度咧一大賣點咧就係佢嘅陽台嘅，因為佢陽台咧係非常之闊落，係做咗一個景觀大陽台嘅，就喺呢度啦。咁佢係一半嘅空面積段咧係送俾你嘅。咁呢個陽台咧長度咧超8米左右嘅一個長度嚟嘅。咁出去望翻出邊嘅景觀咧，都係望翻我哋啲山景啦。咁呢度啲景觀係已經係固定好啦。呢邊咧係整緊我哋嘅佢內園入邊一啲設施嘅啫。呢邊一忽咁佢整完之後咧，佢係固定，唔會起翻啲高樓喺上邊噶啦，所有都已經固定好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休息空間嘅，呢度係做一個咧傳統嘅動靜分區嘅。咁佢動靜分區咧，呢邊咧佢有2個衛生間嘅。一入嚟嘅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一個衛生間嚟嘅。咁呢個衛生間咧都唔，佢係乾濕分離啦，都唔算話好細嘅。因為佢呢邊嘅話咧，嗱，我哋企去淋浴嘅位置可以塞得落2個人沖涼都得嘅，不過就唔可以2個人並排企咯，就要前後咁企。因為佢呢啲119方佢個戶型咧。你話佢大咧，又唔算話好大，就只可以講話中規中矩，又唔話好細咯。咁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次臥啦。咁呢個客房嘅話咧，佢係做咗一張雙人床嘅。咁但係呢張床其實有啲細，其實佢都可以擺得落一張1.5米左右嘅床嘅。咁1.5米嘅床都 OK 噶啦。咁呢邊咧就係整咗一個衣櫃嘅，咁到頂嘅一個衣櫃嘅。咁其實呢個房咧，佢係連埋出邊陽台嘅一個位置嚟嘅。咁所以佢可以講咧，佢呢個戶型咧，佢嘅採光啦同埋通風係幾好嘅。
咁呢邊咧就係做我哋嘅第二個客房啦。咁佢呢個客房咧係做咗一個兒童房嘅。咁呢間房咧對我嚟講咧，可能因為佢客廳同埋陽台都比較大，但係就犧牲咗其他位置啦，好似呢間房咁就會細翻好多咯。因為呢間房咧最多只可以做個兒童房，如果你唔需要咁多客房去做衣帽間都得嘅。咁我哋再行翻入去我哋嘅主人房呢度，咁主人房咧都係有一個衛生間嘅。咁呢個衛生間咧佢都係傳統嘅設計嚟嘅。咁到時精裝嘅話咧，基本上你睇到嘅所有嘢咧都係包含晒喺入邊嘅馬桶啊、淋浴位置啊、花灑啊、呢啲趟門啊、鏡櫃都係包含咗喺入邊嘅。咁我哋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休息空間啦。咁佢呢個休息空間咧擺咗一張1.8米嘅雙人三邊落床位嘅。咁佢呢度咧就係基本上房間要有嘅嘢佢都有噶啦，衣櫃啦，同埋我哋嘅一個梳妝台啦，都已經包含埋喺入邊噶啦。咁現時咧，佢呢度咧數嘅一個窗台咧，佢都係揼咗走噶啦。咁窗台位置都係一個贈送面積嚟嘅。咁其實我覺得119方一個戶型咧，即係對我嚟講真係中規中矩嘅咋。我唔係覺得呢個戶型有幾好咁咯，都算係我哋啲3口之家啦，或者一家4口啦，都算係叫夠用嘅。因為佢嗰個房咧，我就覺得太細啦。同埋佢有啲空間冇好好咁去利用好，就睇起身冇咁實用咯。呢一個戶型，咁現時咧呢一個戶型嘅話咧有2種選擇嘅，清水房嘅一個均價咧就係8600蚊到1萬蚊左右嘅單價嘅。咁大精裝修嘅話咧就可以選擇翻3棟嗰一邊嘅，咁佢嘅均價咧就係去到咧12000到15000蚊左右嘅均價嘅。咁我哋再帶大家咧去睇埋我哋下一個大單位啲嘅。而家嚟到我哋83方嘅一個戶型，呢度係4房嚟嘅，咁佢咧就得。即係剝咗咧其中一間房去嘅，我哋睇下佢係點設計一個戶型嘅。咁呢度咧係一個鞋櫃位置啦。咁如果你買呢個單位嘅精裝修都係送埋俾你，包含喺入邊噶啦。佢呢個鞋櫃係好長嘅，到嗰邊嘅門口嗰度嘅，即係個門擋住咗嘅。咁我哋一入嚟呢度咧係一個半贈送嘅面積嚟嘅，呢度咧係半間房贈送俾你嘅。咁呢間房雖然細咗啲，但係你要知道咧，佢一半嘅面積係贈送，唔計 size 嘅，即係呢度到入邊嗰度係唔計 size 嘅。咁呢個可以做翻個兒童房啦，或者做個工人房都得嘅。咁我哋再行翻出嚟咧，行翻出嚟呢度咧，呢一個戶型咧係南北對流嘅戶型嚟嘅。2個陽台咧就有2種享法，可以睇到2種唔同嘅景觀啦。先帶大家咧去睇翻我哋嘅廚房位置同埋餐廳位置嘅。咁廚房呢度咧183方嚟講咧，佢廚房真係已經好大噶啦，因為佢係一個深度咧 U 型嘅大廚房嚟嘅，都係留一個雙開門嘅冰箱嘅。咁如果帶精裝修嘅話咧，呢啲咁嘅廚房嘅3件套啦，同埋仲有呢個洗碗盤啦，呢啲都係包含埋喺入邊噶啦。咁呢個廚房嘅話真係唔係講笑，可以塞得落5、6個人都唔止添啊！咁出到嚟咧，呢度係佢嘅餐台啦，餐台擺咗一個6人位嘅，其實佢可以擺一個8人台嘅餐台都得嘅，因為你睇下，佢就算擺一張咁大嘅餐台喺度咧，你行嘅過道咧都唔會話好窄㗎。咁先嚟睇翻佢嘅睇翻佢嘅一個生活陽台先。咁生活陽台呢一邊咧，佢望出去景觀咧，同啱先嘅同119方嘅景觀咧係望出去一樣嘅。咁呢度咧都可以望到南外環嘅啦。咁呢度咧，佢因為咧唔係經常走車嘅話咧，就唔會話太嘈嘅。咁呢度咧係放翻我哋生活上嘅一啲洗衣機啦，同埋晾衫嘅位置。呢一個陽台嘅長度咧係4.5米左右嘅。咁我哋再行翻出嚟咧，睇翻佢嘅客廳位置嘅。咁客廳呢度嘅話咧，佢喺開間咧都係做一個4.5米嘅。咁呢個客廳嚟講咧，佢其實已經算係比較大嘅啦。嗱。你自己睇下，我坐喺呢度嘅話咧，嘅電視機咧，距離我嘅位置咧都仲係好遠㗎，有一定嘅距離嘅。咁佢就唔會似得有一啲戶型咁咯，嘅廳咧就會好細嘅。咁呢個我覺得呢個戶型係比啱先嘅戶型好好多。咁呢度就係我哋嘅主陽台啦。咁主陽台呢度咧，嗱，大家自己睇啊，2個人喺度打羽毛球啊都得啊！唔係講笑啊，可以放張乒乓波台度打乒乓波都得啦，因為佢呢個陽台咧係成8米嘅長度嘅。咁呢度望出去咧係望翻我哋內園嘅景觀嘅，係啦，因為依家佢示範單位咧係設咗喺5樓，所以望嘅嘢咧就冇咁嘅視野冇咁開闊，望到冇咁靚嘅。咁如果你買高幾層嘅話咧，視野應該開闊啲同埋會靚啲嘅。咁我哋再行翻出嚟先嗱。因為點解話呢一個戶型係4房，將其中一間房剝咗走咧，就係呢一度啦。咁佢因為咧想利用呢一個面積嘅話咧，
就 book 咗去做翻客廳嘅位置啦。咁睇到成個客廳會闊落得多。其實呢度本身咧係一間房嚟嘅。如果到時咧你交樓嗰陣時買一個單位咧，佢有半牆響翻呢度嘅。如果你想咧參照翻發展商咁啦，做翻一個大三房嘅設計咧，咁你就可以 book 走呢一間房啦。咁呢度呢一間房佢就攞咗嚟做書台嘅。嗱，就算你自己想像一下，如果交樓俾你，埲牆響翻到呢度係翻一間房嘅話咧，其實呢間房都好大㗎。呢間房係連埋我哋陽台嘅位置嘅。咁到時你買清水房嘅話咧，你可以設計到咧呢間房直接推埋出去我哋嘅陽台位置，將陽台嗰邊咧封起身，咁呢間房咧就會大好多噶啦。咁我哋再睇翻呢邊咧，就係佢嘅呢一間房嘅隔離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嘅，佢三段式嘅衛生間嚟嘅。咁呢度咧可以咧睇到啦，我哋嘅衛生間咧可能會稍為有啲窄嘅。咁呢度係一個贈送面積嘅，可以坐喺度沖涼都冇問題嘅。咁我哋再行翻出嚟先。咁呢度咧佢都係一間房嚟嘅。嗱，咁已經係第3間房啦，呢度啦。咁呢度咧係一個客房嚟嘅，都係一個中規中矩嘅客房啦。放咗一張3邊落床位嘅床啦，雙人床嚟嘅。咁呢度佢基本嘅嘢都有噶啦，但係咧佢冇書台，有冇發現啊？冇書台佢位置咧，因為佢擺唔到噶啦。咁書台嘅話咧，你可以咁嘅，將張床咧就直接並埋去嗰邊嘅，跟住呢度空隙嘅位置去擺翻我哋書台啦，同埋擺翻個衣櫃嘅。咁佢望出去景觀同我哋嘅生活陽台景觀咧係一樣嘅。咁我哋再行翻出嚟，最後一間房就係我哋嘅重頭戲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其實呢度係做咗一個細嘅衣帽間嘅。咁呢個衣帽間咧，我就覺得佢嘅空間做得幾好噶啦，恰到好處啊！哇！咁呢度係配埋標配嘅一個套間俾你嘅。咁呢個套間咧，就比我哋啱先嘅公共衛生間嗰度咧係大翻好多啊！有冇睇到啊？你睇下。咁呢度咧，其實可以放翻一個浴缸嘅位置都唔過分嘅。其實放得落一個浴缸都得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衛生間啦。咁呢個戶型咧，比啱先嗰度真係大翻好多，每一個空間都係，佢只係咧入門贈送嗰個半間房咧會細咗啲啫，咁其他空間都夠晒你用噶啦。咁呢度咧就係一個1.8米嘅3邊落床位啦。咁其實我覺得咧，佢張床咧可以移翻少少過嚟呢度嘅。咁呢邊咧你可以做多排收納櫃同埋衣櫃咧，放嘅嘢咧會比較多啲咯。咁呢邊嘅話咧，其實你梳妝台嘅位置咧，你可以移翻過嚟呢邊擺都得嘅。咁呢度嘅景觀咧，望翻出去同主陽台一樣，望翻我哋園林景觀嘅。咁現時咧，一個單位咧都係有2種價格嘅。清水房嘅話咧，就係8600蚊到唔係1萬蚊到我哋12000蚊左右嘅一個單價啦。咁如果你係帶精裝修嘅話咧，呢度咧稍為會貴啲嘅，15000到16000蚊之間嘅一個單價嘅。因為佢本身大面積咧都相當於係豪宅嘅標準收費嚟嘅。咁所以就稍為會比啱先嘅戶型啦，會貴翻少少嘅。咁現時咧跟住 JoJo 買嘅話咧，係補貼翻3萬嘅現金俾到你哋呢邊嘅。所以嘅話咧，如果你哋想實地考察屋苑咧，記得提前1日咧預約翻 JoJo 呢邊啦。如果想咧再想諮詢咧其他大灣區一啲城市嘅屋苑資訊啦，都可以留言俾 JoJo 嘅。咁我哋每逢星期1到5咧，你約我睇樓嘅話咧，我哋都係有私家車啦，響香港嗰邊接你過嚟睇樓嘅。咁每逢週末咧，都係有我哋睇樓團啦，響香港太子站啦，以及深圳福田口岸咧上車嘅。咁呢期節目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感謝你哋收睇我嘅節目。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如果中意我條片，記得俾翻個 like 俾 JoJo 啊 ，share 俾身邊更加多有需要嘅朋友仔。我哋公司係有免費睇樓、專車接送、裝修、收樓、驗樓服務。想了解更多大灣區屋苑資訊，可以通過以上方式 call JoJo。記得訂閱翻我嘅 channel 啊！